大家好，唔知大家有冇睇我上一條 reels 嘅片咧？咁咧就係2025年 Victor 新產品嘅開箱喎。咁咧今日拍一條片咧，就係去舊迎新啦，換一個新嘅波袋啦。咁因為喺我嘅 YouTube 嘅影片下邊咧，好多朋友仔咧成日都問我究竟我用啲咩拍啊，或者用啲咩線。咁我相信咧，我估啦，可能大家都會對我究竟每日呢一個波袋跟住我去教波嘅波袋，究竟入邊有啲咩法寶咁而家即係我以前做運動員嘅時候，都會用呢啲波袋啦。咁當然做一個運動員同埋做一個教練嘅時候咧，入邊波袋嘅嘢咧係有啲唔同嘅。咁咧今日就同大家睇下究竟個袋係有啲乜嘢會跟住我啦。咁我今日換呢個波袋咧，就唔係上一條片見到個新款波袋啦，咁而係呢一個，因為我揾到我超中意嘅顏色，咁就係一個綠色嘅一個藍色啦。咁呢個藍色咧就係好似牛仔布咁樣。咁而且呢個波袋咧個 size 比較偏細啲，同埋咧超輕身，咁所以我就超級中意呢個波袋啦。咁所以喺今日咧換新波袋嘅時候咧，就順便同大家睇下究竟平時有啲咩喺我個波袋入邊。好啦，咁睇下外面先。咁呢啲嘢咧，我陣間最尾先拆嘅。咁希望都夠位可以掛佢啦，因為你知道而家好興掛啲公仔啦。咁呢個咧就係咧大麻城嘅一個羽毛球系列嘅一隻公仔咧，超得意。咁所以咧我成日都即係會掛喺呢個波袋度就好襯啦。咁而呢一隻咧就勁似我隻狗啦，寶寶啦。咁咧所以我都會掛埋喺一個波袋度。咁有時望住佢都覺得好似見緊寶寶咁樣。咁咧其他就係咧一啲 Victor 嘅小招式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喺日本買翻嚟嘅一個聖嘅嗰啲叫咩御守。咁因為嗰陣仲有打波啦，咁所以掛一個喺度，就希望爺都開行咁樣。咁咧好啦，而家睇下個波袋有啲咩喎？咁我將佢擺埋喺一邊先，我要將啲嘢擺喺個新嘅波袋嗰度。咁你睇下新波袋咧，前面有一個細格仔啦，咁可能可以裝啲銀包啊、廁紙啊。咁其實通常咧嗰啲波袋啲格式都係差唔幾嘅。咁咧就有兩個大格啦。咁咧中間咧就會有一格就係我哋擺鞋啦。咁咧然後我呢個後邊咧就冇一個暗格，咁呢啲暗格咧就喺晒前。咁呢個間隔有少少唔同。咁通常咧呢個咧銀色反光呢個咧我就攞嚟擺球拍嘅。咁呢個咧就係攞嚟擺我啲即係雜物啊、好籠統嗰啲嘢。好，我哋睇下我呢個袋有啲乜嘢先，個袋超多嘢。咁啊擺喺前面嘅格咧，咁咧就會有銀包啦。銀包咧我都係會擺翻喺前面呢一個細格嗰度。之後有錢。跟住之後咧，我就會有啲濕碎嘅嘢係嗰啲膠布啦。因為咧有時咧冬天教波咧，嗰啲手指頭咧或者呢啲位咧會甩晒皮，咁我就會袋定啲膠布喺個波袋度。咁咧一爆皮咧我就會搽。跟住之後咧就會有噴手嘅消毒噴霧啦。有時教到隻手污糟晒都想噴下消毒下。跟住有啲紙巾，呢個咧都係爆手嘅時候鋪木瓜膏。咁咧仲有盒薄荷糖啦。維他命 C 糖啦，超多嘢，有紮頭嘅橡筋啦。咁我通常咧就會擺喺屋企廁所嘅，咁咧但係會有後備嘅幾條喺波袋咧，我有時會記得張大，咁咧就要擺啲後備。咁咧鉸剪好緊要，鉸剪可以我嚟剪 tape 啦，亦都可以剪斷線嘅時候剪線啦，包 grip 嘅時候可以剪 grip 啦。咁咧鉸剪咧一定要喺波袋，如果係冇咗咧會好唔習慣。跟住咧有兩支唇膏，咁咧其實咧就 post 一支嘅啫，但係有時咧唔記得帶啦，咁就會覺得好冇安全感，咁咧就所以一支咧就擺喺波袋，一支就會隨身帶嘅，咁而家擺埋佢先。好，第一格清咗啦，呢度仲有啲髮夾就係有時啲頭髮散收收咁樣，咁咧就如果有機會打波咧，咁我就會夾起啲頭髮。跟住咧球拍我哋最尾先開，咁然後大格咧就會有外套啦，因為而家咧澳洲嘅天氣咧就開始轉涼，咁會袋定啲外套喺個波袋度。咁咧，然後咧就係有兩個袋仔啦。呢個咧係喺香港之前唔知幾時七仔嗰啲，我唔知換定還是係咩嘅 product 嚟嘅。咁白色呢個咧入邊咧就會裝咗一啲 grip 啦，因為有時即係嗰啲拍嗰啲 grip 會磨蝕晒，咁就會袋定啲喺呢度。咁樣隨時想換嘅時候就換。咁樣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包 grip 嘅時候咧，包喺底嗰度，咁樣就令到即係個手感好啲，腍啲，唔會好似直接揸住嗰個球拍棍好硬咁樣。咁咧，人哋我都咧會袋定一啲黐腳嘅 tape 啦，因為有時咧有啲學生都會即係同啲學生輕輕打下波啊，咁或者有時真係可能突發有啲人叫我去打波，咁咧袋定啲 tape 喺度咧，咁如果真係要打波我就會黐腳嘅，因為我以前膝頭哥受過傷啦，咁咧打波咧都係穩陣啲，要黐翻穩個膝頭哥我先打，咁都係保護作用嘅。好，咁呢個咧就開完啦，咁跟住就啲盒咯喎，呢一袋咧係啲咩嚟嘅咧？呢一袋咧就係呢啲藥物啦，咁咧有 Panadol 啦，有呢個呢個傷風感冒嘅藥丸咧，都同 Panadol 差唔多。咁呢一支咧就係補鐵嘅一啲濕地紋咁嘅問題啦。咁如果有時咧身體虛咧，見暈咧飲下佢咧就好快唔暈㗎。咁好少用嘅，唔係真係咁虛嘅啫。咁咧仲有敏感藥啦，有時我都會突然之間敏感，唔知對啲咩。咁另外咧就係咧呢個勁方便裝嘅京都念慈庵
同埋一個日本買嘅 Manuka 嘅蜜糖啦。咁你知有教波啦，咁成日都會講嘢啦。咁有時講得口乾啊或者喉嚨痛咧，咁咧就即係啜一兩啖都會舒服啲。咁最後咧就係呢一支啦。呢個就係咧有啲類似係補充電解嘅一啲 tablet 啦。咁咧就係因為我啱啱嚟澳洲嘅時候咧，咁嗰陣都好耐冇打波啦。咁一打咧就好容易抽筋。咁後來個朋友咧就介紹我，即係有時如果做一啲激烈嘅運動嘅時候咧，咁咧就前後或者過程咧都飲呢一個啦，咁就會補充你嘅電解質，咁咧就會冇咁易抽筋。咁我呢個飲完之後咧真係冇咁易抽筋喎。咁所以有時咧我真係要打波嘅話咧，都會沖水飲咁樣。好，跟住之後咧就係水樽，咁我袋住因為驚整花啦。呢個水樽咧超好用，因為佢入邊咧其實有個 filter。咁你知澳洲啲人好興飲 tap water 噶嘛，咁我又唔係好中意飲 tap water，咁有時咧又煲唔切水，或者水凍唔切啦，咁就覺得好麻煩。咁咧如果個樽連埋有過濾嘅話，直接就可以喺 tap water 度倒入去，咁佢就再過濾一層，直接可以飲。咁同埋呢度個掣咧就會閃下，就係聲稱會消毒。咁當然我唔知佢有冇消毒啦，咁都係一個心理嘅作用。咁但係咧我中意嚟到澳洲咧就好中意呢啲好大嘅樽，因為我揸車咧咁就唔會捧嚟捧去覺得好重。咁咧第二就會逼自己飲多咗好多水，尤其是有時咧教波可能一連教幾個鐘，咁你冇時間斟水啊或者唔想去買水啊，咁呢個樽咧就差唔多夠晒我一次用㗎啦。好。跟住之後咧就係呢袋咧就係我啲衣物嚟嘅，咁就係衫褲啊、underwear 啊、襪啊多一套咁樣，咁就係以便我突然間又去打波或者有時夏天太熱出晒汗，咁就想換一套衫，咁啲厚備嘅衣物啦，咁咧就係着完之後嘅臭衫袋啦，然後咧就係消毒濕紙巾啦，跟住呢個咧其實係咧壓力襪嚟嘅，咁都係貨咧有咩事咧？如果要打波咧又攰嘅話咧，可以着嚟笠喺小腿，咁咧但係咧佢都有同另一個作用咧，就係咧貨開波嘅時候咧笠喺嘅手嗰度，咁你知咧成條波咧開嗰啲多球咧，啲羽毛咁插住個手臂噶嘛，咁樣戴呢啲咧其實咧保護好啲嘅。不過我都係講嘅啫，我覺得都係懶得去戴佢嘅，所以我而家咧成隻手咧都係嗰啲俾羽毛插到損晒嗰啲啦啦，但係又唔知點解係咁插損咧，我都唔用嗰啲保護，覺得我都似都係懶麻鬼煩。跟住之後咧，呢個好緊要。就係我個食物袋，好似啲家長湊小朋友返學嘅食物袋。咁有時咧球場咧，即係袋嘅時間比較長啲啦，咁咧有可能會冇時間食晏啊，或者冇時間食嘢。咁咧呢個係用嚟充飢嘅食物，咁有啲餅啊、朱古力啊、啲糖啊，或者同埋呢個咖啡糖叫做我快啲拆出嚟。跟住有啲可能果汁糖自己食嘅同時咧，可以請下啲小朋友學生食咧，懶係有愛心咁樣。咁跟住之後咧就係一個防曬。咁我揸車咧，有時你知道澳洲個太陽好猛啦，咁我會隨身帶定一支輕強嘅防曬，係啦咁樣。跟住咧咁好多嘢，呢個就係我個 camera。咁咧就係知大家我有拍 YouTube 啦，咁所以呢一個相機咧，我都係隨身帶住。咁咧有啲咩可能拍下啲教學片咁，我就可以拎嚟用。跟住之後咧就係止汗劑，跟住之後咧廁紙。好多包，頭先部相機嘅叉電線，跟住咧就係呢啲 hand cream 啊，因為知道啦，澳洲嘅天氣其實係比香港即係乾啲啦，咁成日咧就會隻手白晒咁樣開，成日揸個 grip 揸到隻手乾晒，咁就係有啲 hand cream 傍身。好，差唔多完啦呢一格，咁呢一格咧完，其實咧仲有少少嘢嘅，就係環保袋，因為有時教波前後就會去 supermarket 買嘢啊，跟住咧。呢個都係環保袋嚟嘅，超方便，勁細粒。跟住一開出嚟就，我第一次都未用過，其實咁樣環保袋方便，陣間先睇翻佢。好，跟住咧就係頭先講啦，中間嗰度有鞋啦。咁咧而家咧我啲鞋咧就喺我架車度，咁但係好多時候咧其實我對鞋都係擺喺波袋嗰度。咁咧大家如果有睇我嘅 IG story 都會見到咧，我架車就有幾對鞋啦。咁咧其實係因為即係啲鞋又未爛，咁但係又比較多啲鞋，咁我就有時開完之後咧又未等，咁就會擺咗一兩對喺車嗰度啦。咁咧就咁啱有時咧學生真係會唔記得帶鞋喎，咁咧而啲腳又咁啱差唔多嘅話咧，我就會借啲鞋俾佢哋着啦。咁由第一次有學生借我啲鞋開始，我就發覺原來真係成日有人會唔記得帶鞋啦。咁所以我都會咧擺定一兩對舊鞋喺架車度，咁萬一學生真係冇鞋嘅時候，我就會借鞋俾佢哋着。咁我就頂住檔先啦，揾一對我仲未開仲未着嘅鞋，咁咧就擺入去個鞋格嗰度。跟住咧，最後咧就係睇下球拍呢一格有啲乜嘢啦。咁咧就有條跳繩。咁你知我哋咧羽毛球人咧跳繩咧緊要嘅，要練好我哋嘅小腿啦、腳腕嘅力。咁咧跳繩咧就必須嘅。咁當然呢一刻條繩唔係幫我自己跳㗎啦，就係俾啲學生練體能嘅時候跳嘅。咁然後咧有啲咩咧？哇！呢個我都未用過，就係品牌咧畫嗰啲 logo 咧。我而家啲拍冇 logo 咁樣啦，咁就吸落去。然後咧呢支就係啲油筆，佢都係油。咁你就會見到嗰時點解有時打比賽嗰啲吸到嗰個拍有個 logo 就係咁樣畫翻嚟嘅。跟住但唔知點解呢個喺波袋嗰度。跟住咧，呢一支嘢
呢支嘢犀利，鬆咗。呢啲嘢咧就咧模擬咧球拍嗰個發力啦。咁樣就係一個球場嘅一位朋友咧，就一直喺度揮呢一支嘢。咁我就覺得好得意喎，好好奇喎，咁睇下咩嚟㗎啦。咁我試完之後咧，就覺得好似幾好咁喎。咁呢度有個鐵啦，其實有啲重量嘅。咁呢個嘢咧就會喺度上下咁樣喐啦。咁咧如果你用啱咗手指發力嘅話咧，呢一條嘢咧就會向上頂啦，就會向上咁樣頂啦。但係咧如果你用錯力嘅話咧，用咗手腕啊或者手臂嘅力嘅話咧，咁條嘢咧就會晾住呢個喐唔到啦，冇聲嘅。咁所以咧佢哋可以練到嗰個手指嘅爆發力，就係一啱揸啱個時間咧，嗰支嘢。即係呢嚿銅嘅嘢咧，就會撲一撲咁樣，就係練嗰個手指。咁好多時都擺喺球袋度，睇下有冇學生需要練呢一個動作。好啦，跟住之後咧，波袋仔就係嗰啲球拍啊。因為我通常咧有個波袋咧，佢會擺勁多支球拍啦。原來都有5支。喂，呢度攝咗咩嚟㗎？哦，呢個係學生介紹嗰啲咧鎮痛貼啊。係啦，咁又係擺定喺度做後備。呢度冇咯，睇唔知個波袋喎。係我每一次拎啲球拍出嚟咧，嗰啲哼聲咧，我隻狗都會吠，唔知點解好驚恐呢啲聲音。咁咧，大家咧就對啲球拍好有興趣啦。咁好多時候咧，譬如佢 YouTube 嗰啲示範嘅片咧，都係用我即係而家我打波嘅一啲球拍啦。咁因為我咧打波同埋開波嘅球拍咧係會分開嘅。咁因為開波嘅時候咧，我每日都用啦，做教練每日都係咁 fit 波球啦。咁我就會用一啲我冇咁常用嘅球拍啊。咁咧亦都會相對輕少少啊，同埋咧線嗰個磅數咧都會相對腍啲嘅。咁我用唔同嘅球拍，除咗係因為即係我打波嘅球拍比較高階啲啦，咁啊想用啲 cheap 啲嘅球拍去開翻波啦，而且係啲少用嘅球拍。咁你見到我咧，雖然係 Victor 嘅 sponsor 咧，但我都會用好多唔同嘅牌子嘅球拍喺個波袋嗰度嘅。咁呢支咧就係 Adidas 嘅球拍啦。咁我而家咧主要用佢嚟開波。咁咧有段時間咧我都幾中意用佢嚟打波嘅。咁後來我用佢嚟打波之後咧，就轉晒佢做開波拍啦。咁就比較容易認啲啦。咁就係 Adidas 嘅球拍。大家唔知大家知唔知道 Adidas 係有球拍？跟住咧就係咧有一支 Yonex YY 嘅球拍。咁咧我淨係帶咗1支過嚟澳洲啫。咁樣呢支球拍咧就係我最尾做運動員嘅時候最後一段時期用嘅一支球拍啦。咁咧佢好似絕咗版啦。其實我印象中應該係成個系列都絕咗版啦。咁呢個系列咧就叫 Duora 7。咁咧 Duora 嘅意思就 dual 啦，即係雙面咁樣解啦。咁咧原來呢支球拍咧佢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一邊嘅球拍面咧係進攻，另一邊嘅球拍面係防守。咁咧其實基本上咧就係你正手嘅時候咧就係會用進攻嘅嗰一邊，因為我哋進攻殺波係用正手啊嘛。咁啊你轉另一個版面嘅時候 backhand 咧就多啲用作防守。咁所以相對另一邊就係防守嘅版面啦。咁咧呢支板咧用落去其實係我自己幾中意嘅，但係當其時好似唔係好 common 啦。咁咧然後咧，但係有一個好麻煩嘅地方咧，就係你永遠淨係可以揸住一邊嘅球拍，另一邊咧就會係倒翻轉，而且感覺真係會有唔同喎。咁所以咧，我以前咧有個習慣就係想令到自己隻手指鬆啲，咁就會係咁轉板啦。咁如果用其他球拍咧，我就唔使去理會我轉到去邊一面。但係呢個球拍咧，我淨係可以永遠轉到去進攻嗰邊。所以我每一次開波或者接開波之前咧，都會望一望。咁係 OK 嘅，因為佢望到，譬如呢度白色啦，另一個框框係黑色啦。咁咧白色嗰邊咧向住上面，向住我自己咧，咁就係啱嘅方向。咁我都清楚嘅，不過係有時麻煩，有時可能習慣咗轉，跟住唔記得睇，就會用錯咗邊去打波。咁但係都唔係話好大影響嘅，咁我就因為呢支係戰拍嚟啦，我就帶咗嚟澳洲，咁我都唔知點解塞埋喺個球袋度後備咁樣用。咁咧，然後咧呢3支呢個型號係一樣嘅啫，咁咧就係最多人留言問我嘅球拍啦，好多人問我用咩球拍打波，咁咧佢就係咧 Victor Thruster F 啦，咁咧佢嘅中文咧就叫做黑金準定準黑金，因為佢嘅顏色係黑同埋金，同埋呢度有個準字咁樣，咁所以佢個名就叫黑金準。咁咧我用嘅重量咧應該係4U。然後 G5，即係 G 嘅意思就係你個 grip 嘅粗幼度啦。咁5咧數字越大咧就越幼嘅。咁我通常用 G5 嘅 grip 嘅。如果我用 G4 嘅 grip 咧，就會覺得個 grip 好粗啦。咁我隻手又唔係特別大，咁就會影響我轉拍嘅。咁4U 咧就係重量方面咧，如果 U 嘅話咧就係數字越大就越輕嘅。咁呢即係4U就係偏輕嘅嗰個版本啦。咁咧我通常咧用嘅球拍咧都係比較 balance 啲啦。我就自己唔中意用啲好輕嘅球拍，因為我相對嘅力量冇咁大啦。如果用啲太輕嘅球拍咧，我借唔到球拍嘅重量將個波揮出去。咁通常都用啲 balance 啲咧，就係進攻同防守都比較 balance 啲啦，同埋呢個桿咧唔好咁硬啦，會有啲彈性㗎啦，好咁比較控波啦。咁咧亦都喜歡個拍頭偏重少少，係偏重嘅，唔係要支板好重或者其實個板頭超重，係 balance 但係拍頭超重。咁我就覺得呢一支球拍就好啱我打，但係咧佢咧好似都就嚟唔出，咁我都可能將會換一個新嘅型號嘅球拍。咁我到時就再同大家講啦。咁咧然後咧第二樣超多人問嘅嘢咧，就係我呢個球拍嘅線。咁咧我呢度咧有好似2隻顏色嘅 demo 喺度，呢一個穿得靚，呢一個穿得靚啲。咁因為呢個線咧係一個漸變嘅線嚟㗎啦，咁你望下呢度咧淺藍色，跟住之後咧下邊就深藍色嘅有個漸層。咁呢個咧就係
藍色漸呢一個粉紅色，然後有啲紫色喺中間咁樣啦。咁好多人咧即係俾呢一個線咧吸引咗啦，成日都以為係兩條線即係分別咁樣穿上去。咁其實唔係嘅，佢呢度咧成包係一條線，只不過係一個漸變色嘅線。咁呢個型號咧就係 VS69啦。咁咧我除咗個顏色之外咧，其實我本身係勁中意打呢條線，因為佢咧比較粗少少，冇咁首先係襟打啲啦。第二咧相對佢個彈性咧都足夠喎，咁係幾啱我嘅手感。咁但係呢啲嘢咧其實都係好睇個人啦，都係好睇個人嘅喜好。有啲人中意打啲幼啲嘅線、粗啲嘅線，有啲人中意打啲重啲嘅拍、輕啲嘅拍。咁咧其實都冇乜所謂，只不過啱自己打，你覺得順手，啱你嘅打法就完全冇問題㗎啦。好啦，咁咧今日咧嘅 What's in my bag 咧就去到呢度啦，係咁先啦，拜拜。